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amilla，我係 Haley，今日會同大家講我哋嘅故事。不爭吵，事不宜遲，而家開始。巧巧係姐姐，康康係弟弟，姐弟兩人好鍾意一齊玩。巧巧有新玩具會俾康康玩，康康有新玩具都會俾巧巧玩。有一日，巧巧抱着一個小猴子，抱咗好耐都唔肯放手啊！原來呢個係佢最鍾意嘅生日禮物。觀眾，你知唔知今日係乜嘢日子呢？一陣間喺留言話俾我哋聽啦。布小猴好有趣咁樣，康康都想攞嚟玩，就問巧巧啦：姐姐可唔可以借俾我玩啊？巧巧雖然唔係好願意，但係都係話好啊，唔好整污糟啊！講完就俾布小猴交到康康嘅手裏邊。呢個時候，媽媽端住兩杯果汁行過嚟就話：康康、巧巧，快啲過嚟飲果汁啦，一陣間再玩啦。康康好快就將橙汁飲完啦，巧巧仲喺度慢慢飲。佢忽然見到康康手上邊沾滿咗橙汁。哎呀，你隻手咁污糟，快啲還返隻馬騮仔俾我啊！巧巧對康康咁樣講啊。觀眾，你哋會唔會同你哋嘅弟弟妹妹、家姐哥哥爭玩具嘅呢？有嘅話就撳個 like 俾我聽啦。唔要，我都未玩夠。康康就唔肯放手，仲將布小猴捉得很緊啊！呢個時候，媽媽喺廚房見到爭吵聲，就喺廚房探個頭出嚟啦。睇到康康同巧巧喺度爭緊布小猴啊！佢就嚟斷啦，真係可憐啊！媽媽話：巧巧、康康，你哋俾咗個布小猴俾我先啦，你哋唔好再爭扯落去啦。咁靚嘅小猴要快啲變成一堆爛嘅布啦。布小猴污糟咗可以洗返乾淨，但係爛咗就唔可以再玩啦。好孩子要互相禮讓，一齊嚟玩，唔係更好咩？康康同巧巧聽咗都點點頭啦。媽媽問康康：污糟人哋嘅嘢應該點樣講啊？康康講：對唔住啊，姐姐。巧巧去好啊，下次要小心啊。姐弟倆一齊笑咗起嚟。呢個故事就完啦，大家鍾唔鍾意呢本書呢？如果鍾意嘅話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